伊健被潑童子尿，古惑佬爆護數戰。出得嚟行果然係要還㗎，汽水嚟㗎。你真係想？其實喺度好少啊，好聽話喎。你話潑嚟潑我呢次啊，擺明知道咩事。我玩下先，我哋過癮啫。你睇下 MV 就知㗎啦，我哋都係。我呢個手會高㗎。哇！生日蛋糕啊！你拍咗冇蠟燭嘅？我咧同阿撈咧就真係好接近嘅。有一次慶祝生日，我唔覺意想吹自己許個願嘅時候，吹熄咗佢嗰支蠟燭。啊！然之後佢就轉變咗好多嘢。結婚咯！我今年佢生日嗰陣時，點咗個蠟燭，我吹熄個蠟燭啊！跟住吹熄完之後，我恭祝佢今年生一個。跟住老修成路有一支85年嘅香檳，佢成杯幫我倒瀉佢。佢個人咧，其實佢係當中裏面最精神嗰個。兄弟多年，小春同伊健嘅恩怨，尋日終於借古惑佬 MV 首播會爆咧！